Yo，你好。點先？最後一位嘉賓。好住 B 聯賽。因為本身都有啲嘢想問下 Billy 嘅。點解會有嘢想問我嘅？唔係因為其實 Billy 咧係我哋臨拍第3集之前咧係臨時急 call 嘅。喂，咁應該問埋床哥等緊收工啊！你等多一陣，我哋執俾就係我哋執俾佢嘅。強哥不如揾 Billy 啦。係啊，跟住佢話 OK 就 Billy 啦。係啊。即係唔係好想，但係冇辦法嗰啲。哇！你又唔好喺度跳過嚟。唔係，你講咩？你係要去呢個位？係咯。喂，你係我飲完呢啲油好嬲啊！而家我飲完啦，師弟都冇講嘢，你耶師弟就係成日都喺度講呢啲嘅。Teddy 今晚真係揸流派。係咯。係咪啊？講真，人哋生命之水啊！你唔好講啦，真係。繼續啊！阿皮叔就飲一杯啫佢。四弟就係要飲啦，已經啲人係咁叫你四弟飲啊。你做乜唔傾偈？ OK， 咁 Billy 先啦，就係究竟即係一開波打電話俾你，你覺得係做啲乜鳩嘅咧？即係有啲咩 feel 嘅咧？其實冇嘅。哦，有少少 feel 嘅，少，因為我咧本身知道啊福正係咯，其實就係主要，因為我記得有同你講就話，其實係因為要轉過幾次人嘅。跟住咧我就覺得咧。唔係，我一早知道佢應該會同你哋玩呢個節目嘅。係，因為我哋有。咁我估唔到你哋咧臨早一個月咁樣拋個波埋。其實係爭幾日嘅就嗰陣時。但係我習慣咗，因為咧呢一種製作模式咧，以前啊光頭幫都係咁樣。哦。臨做 show 前2個月，同我講想做隻碟。咁所以先要有柴灣個街啊、哮喘呢啲歌嚟。咁我覺得呢一啲壓力對我嚟講咧，都係一啲創作嘅機會咁樣咯。係。我自己一個人通常好懶嘅，你問一丁就知嘅。但係有呢啲嘢逼埋嚟咧，我就可以即刻爆到。突然間又有呢啲 feel 啊。係啊，所以係好事嚟。OK， 咁同床哥夾嘅過程咧，有一樣嘢想講嘅。我哋未玩過遊戲嘅，嗰個未估下人哋唱咩歌啊歌曲嘅。其實嗰個遊戲咧，實際上咧就係睇下你熟唔熟床哥嘅。我就係零了解咯，就係。因為你估嗰3個歌手咧，其實佢扮過嘅都，所以幾分傷心幾分痴，愛情陷阱係譚詠麟愛與誠。所以點解你估？但係你完全 get 唔到。王傑哥你估勁耐喎，好勁喎！係啊，我想放棄啊！嗰陣時係直頭，我因為我有講過話，不如停啦嘛。因為仲要講英文係不斷咁破壞緊形象啊。Shoot, I got 3 points. 要講英文，已經係去到有少少尷尬啊！係啊，去到8分幾鐘咧，其實係玩得太耐啦，但係都唔 cut。現場睇都好恐怖，係啊，好尷尬。冚爺係完全係零 cut 嘅喎。佢零 cut，佢側邊係咁幫我咯，淨係。佢有少少幫手嘅，但係去到唔知6-7分鐘先開始。係啊。有諗過會唔會有隊係會再長過佢哋嘅？係。試有可能2-3分鐘咁樣 cut 咗，咁之後嚟咗玩。係。導演考慮，導演考量。OK， 呢啲唔係好重要。冇乜所謂。純粹講下你同床哥合作同埋即係想聽。即係了解嗰部分，即係本身你未識佢之前。一個詞語總結床哥佢。你好撚癲喎！同你做嘢嘅。係啊，因為對於你使咪講少少？嗱，老實講咧就唔係負面嘅，不過佢冇乜反應。哦，冇乜反應嘅。冇乜反應。你係咪？唔係同我哋差唔多。應得好簡單。係。即係嗰個。佢係少回應係少少。心心。偏簡單嘅佢嘅回應。我想講上次嚟先知，原來床哥同我出去食飯係大件事嚟嘅喎。大件事嚟㗎。大件事嚟㗎！出食飯係好難得嘅喎，會無啦啦同人食，冇可能嘅喎。你知唔知佢電話少少廢啊？你知唔知？佢打俾佢，我識咗佢10年，我冇打通過一次，真係冇聽過一次。你咩？佢次次咧，你打完俾佢10次，佢之後要等佢打翻俾你咯。係咩事？咩事？我淨係可以向外咯。我一日星期4晏晝 OK，
彈得我係咁 smooth 喎，係知喎同埋咧，佢收工嗰一刻係好準時，係同埋係充滿力量嘅。佢收工嗰一刻，佢好想翻屋企咁。我翻屋企先。佢會教。咪先數碼數碼，撲街6000、7000，你個撚樣食屎狗。重視你喎，但係好似係啊，算真係嘅，算係好重視，係啊，真係講真，係嘅，真係嘅，點解咁講？真係唔係因為佢平時佢唔重視嘅話咧，歌謠祭前出唔到歌㗎啦。係啊，我唔會俾呢件事發生。好重視你啊！我係 keep 住係啊，我會逼佢答我。唔係佢有少少咧係嗰啲，佢自己有一套諗法，但係佢唔中意講俾你聽。係啊，係咪咁樣啦？所以我咪係咁估啊。你要估佢講啲咩？女朋友咁喎。因為其實我呢首歌之前仲有一個 demo 係慢歌嚟，係再慢啲嗰種，咁我 send 俾佢咧。其實佢老閪都答 OK 嘅。但係你係中唔中意嘅咧？講真，第一個 demo 我都唔識。冇乜感覺嘅，但係我有一次叫佢俾啲關鍵字我。係咁咧就係講關於佢上次上新聞嗰件事咁樣。係。嗰一次真係俾得多嘅，係到最後我其實都係沿住佢嗰啲概念去寫嘅。係。咁其實一開頭都係最想寫到佢嗰件事，再撚埋我哋嘅擺落去嘅。係。所以其實我有係咁睇嗰啲直播同埋睇嗰啲新聞，寫嘢就寫到嘅，唔使特登問佢都知嘅。即係其實最後都係靠自己去 research。但係佢喺我隔離坐喺度就好大影響，因為佢嗌啲音出嚟啊！我同你寫都係啦。因為咧，我同佢作曲，其實可以講少少歌鼓勵人嘅。其實同一個方法嚟嘅，同一個方法。因為咧，我其實唔識點樣作曲或者點樣嘅，即係主要都係 Billy 去 guide 住我去。喂，你而家就大概聽住個 beat， 跟住你哋係副歌，你唱個副歌嚟聽下。跟住我拉咗3、4次都係唔係好得嘅，你 cut 咗少少話所謂可取少少，佢係咁樣，佢 cut 咗啲話，誒呢啲好似得喎咁樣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就將佢再彎 up 做一個真係啱音嘅嘢。係啦，佢話你跟住呢個音再拉多幾次嚟睇下，會唔會有啲咩新嘢啦？即係嗰個歌鼓勵人係咁樣去製造出嚟。咁床哥嗰個高音位咧，都係我叫佢喺度對住支咪嗌一個高音出嚟。你中意係咩音都得，咁佢嗌完之後我就將佢寫落首歌度咁樣咯，即刻。幾勁，好撚高喎！係，我想問多一個問題先。你問問先，問問少少嘅。有冇玩咩不滿啊？或者即係其實真係，唉呢啲嘢好似麻麻地喎。床哥有冇啲令到你覺得，唉其實好似有咩要改善？都唔上心嘅。係啦。你係對於呢個 show 其實冇乜太大興趣？我靈興嘅其實太多嘢做，我係麻麻地。如果假設2年後再做多次呢件事，你會唔會全程投入多少少？可能起碼我畢咗業先搞，會好啲。本身我唔係好介意人哋唔係好上心。我本身聽到就因為呢一個比賽，我本身聽到就想玩啊！就算佢唔寫，我都會一嘢寫晒佢嘅。係。咁所以我冇呢個考慮咯。本身已經扯喎。反而我覺得係啊，本身扯到行，你叫到我就一嘢嚟。OK 嚟啦，就冇諗咁多，佢冇乜反應，我都照係咁嚟咁樣。講翻另一面啦，咁樣。係你問。有咩欣賞嘅位咧？咩欣賞？佢床歌 good 嘅，轉數係快到撲街，基本上佢唔需要練習。佢嚟到就俾咗一個類似練習咗嘅樣你睇，但係佢即刻啦。你睇得出佢冇練習喎？佢應該冇乜點練習，但你睇得出佢冇練。唔係錄音或者錄 demo 嗰陣時有冇練嘅？我行緊去錄嘅時候有。係啊，所以我話佢轉數係好快，我 feel 到佢係即刻練，即刻擺翻出嚟。即係臨行去嗰陣時。嗰個車程，嗰個車程。因為我哋兩個去學跳舞嗰日都係咁樣嘅。即係條街跳啊！但係我哋去到嘅時候，一個你遲咗幾耐啊？3個字。我9個字。你好撚亂，你而家你罰翻喎！你要懲罰㗎，講真。我生命之水。我70幾人獎上你唔好講生命呢個，今晚冇講生命。出事啊！所以我覺得床哥個轉數係快到撲街。叻仔，係嘅，勁嘅。呢個係佢強，好強嘅，強到基本上唔需要配合練習。係呢個。